嚟到新加坡咧，都可以過嚟摸下嘅，都有啲文物啊，介紹翻古代時期嘅情況啦。咁我唔應咁多啦。睇翻啦，咁呢個就叫 Fort Canning Heritage Gallery 嘅。咁頭先咧就係另一個出口，呢個先係真正出口入口啦。佢叫黃教山。咁個展覽咧就分咗兩層，佢頭先咧係1、2、3面，就主要係講個 landscape，多少少嘅，就講人、文化，就個公園嘅由來。呢啲位我頭先都係未行得嘅，都有好多特色嘅建築啦。頭先有行過嘅房機啦，縮細咗嘅 model，其實都有啲牌就去介紹翻附近有啲咩有睇嘅。本身諗住去睇美術館，因為呢啲係填咗，成個頭先嗰個大邊度咧，可能就係嗰個美術館嚟嘅。唔經唔覺，原來已經11點半啦。但係因為仲想去翻鮮美漁公園，但係因為1點鐘又要翻去酒店喎，咁所以唯有呢段時間咧，就嗱聲半拍半行咁樣去趕去鮮美漁公園啦。咁轉頭再見。好，咁其實頭先 SMU Honors 嚟到呢個位咧。向住嗰個高嘅 building 呢個方向走去咧，跟住再向右邊左緊旁咧坐啦，嗰個鮮美漁公園嗰邊啦，所以就等埋燈，跟住我就過去跑。
就轉頭去到鮮鯉魚公園再見啦。咁嚟到呢度啦，咁都有啲西式，好似 Times Square 嘅一啲建築啊，對面有啲中式嘅建築。可以過馬路啦。發覺原來新加坡啲馬路咧，即係雖然係綠燈，但係如果冇人行嘅話咧，其實啲嘢都係可以照過㗎。但係紅燈咧，人就真係唔好行啦。咁你見到啦，附近都有啲係好西式或者係咪英式咧？我都唔係識啲歷史嘅，係啦，咁都係好靚嘅白色建築啦。咁係啦，我相信應該都係英國 colonize 嘅時候嘅建築物嚟嘅。咁嚟到附近見到一個座位，應該呢個表演場地啊。都係一個其中政府嘅 building， 然之後再有啲唔知座位可以睇比賽、睇表演。咁我要繼續再行，跟住轉過嗰頭咧。過條橋就應該去到鮮鯉魚公園嘅啦，轉頭再見。已經嚟到見到海邊，咁過埋一條橋，再行多少少就會見到鮮鯉魚公園啦。同埋而家見到咧，上面咧嗰度應該係酒店嘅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個旅行嘅素人啊，呢個旅行白痴啊，唔係好留意世界各地嘅風景名勝啊，有啲咩好行啊，有啲咩好食啊，呢個係零知識嘅。太快了，上來吧，眼睛怎麼看？對面對摩天輪，咁所以就要努力增長自己嘅知識先得。你拍嗎？不拍就走啦。咁呢邊啦，咁我應該沿住水邊去望下啦。時間係好熱好曬㗎，你見到咧都有啲 stores 有商場，有間 restaurant， 呢個應該類似酒店。見到有今日鋪飛嘅嘢，咁好似有啲 souvenir，咁我就冇行錯嘅，咁就差唔多接近鮮鯉魚公園可以做一個見到鮮鯉魚再影，我而家去傾下水分先，你搞先暫時。好，咁就見到有間三角鋪，有翻個有有個小樹，椰車就已經買咗同埋多開咗啦。咁有個少少嘅題外話啦。咁就頭先喺俾錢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因為之前唱咗錢，就喺個唱錢就俾咗信封我啦。咁我頭先俾錢嘅時候係俾 cash 啦。咁個 staff 見到我啲嘅錢咧，佢個信封就流咗出嚟。咁佢就好好咁就 offer 咗一個膠袋俾我，可以載住啲錢，就唔驚跌咗啲散銀啦。呢個係非常 nice，咁佢係
完全冇 request，咁佢見到就冇 helping hand 咁樣去 offer 咗個膠袋，咁我可以裝住啲錢就唔得，係唔知幾時跌咗啲錢咁樣咯。Very nice， 好人啦、咁我都試下個椰青先。都好清甜嘅，不過就清啦，其實但係又唔係好甜嘅，咁就還好咯。如果甜少少，可能就會好飲啲咁但係而家熱辣辣咁樣消暑嘅情況，咁我覺得 OK 嘅。咁可能我自己其實手勢唔好揀嗰個唔算特別甜，但係佢係好清涼嘅，係啦，即係冇任何苦味之類嘅。可以自己試下啦。咁我就繼續一路行一路飲，就去絲鯉魚繼續行程，繼續大家好，咁就已經到咗呢個絲鯉魚公園啦。就係咪都要飲相？影到，頭先影相就自己影咗嘅，咁可以見到佢噴水啦，或者請佢飲椰青，真係好晒，又唔算太多人，可能星期一，但係都係有。耶！新加坡標誌。